大家好，我係阿志，歡迎翻到嚟無止境。今日咧就唔同大家講咩人生道理啦。今日咧就介紹一樣咧，我覺得幾好嘅嘢俾大家，就係呢個咧喺座台式嘅魚缸。咁我就擺咗喺辦公室嘅。咁因為咧佢係一個好細嘅魚缸啦，咁咧又可以養下魚啦，又可以種下植物啦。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想咧借呢個機會咧就推薦呢個魚缸俾大家。咁一陣咧，我會示範啦，呢個魚缸點樣拆開啊，或者係安裝啊，加埋去清洗啊嘅一啲過程咁樣咯。咁你見到而家裡面咧，其實都幾污糟嘅嚇，因為我都養咗大概接近3個星期啦。咁今日咧咁啱就去買新魚啦，咁洗魚缸啦，所以咧就順手咧就可以咧拍埋呢條片咧，同大家咧去分享下呢個魚缸嘅情況。咁去到水族鋪啦，咁裡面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品種嘅魚類啦，咁有熱帶魚啦，亦都可能有一啲比較觀賞性高啲嘅魚啦金魚啊，或者係一啲銀鯊啊、虎鯊啊呢啲都有嘅。咁我就 Q 版錦鯉亦都係一件好好嘅選擇啦。咁佢除咗魚之外咧，佢裡面仲有啲螺仔啦，同埋咧最主要咧佢都會買一啲水草嘅。咁咧水草嘅話咧，只要你有水草有光嘅話咧，咁光合作用下咧，咁你就唔需要有氣管咧泵氣俾啲魚咯。咁而家就開始換水啦。咁首先就喺上面個開關熄咗個電啦，跟住掹咗隔離嗰條 Type-C 嘅電線啦，然後咧攞咗上面個植物出嚟先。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開始咧拆開個外殼啦。個殼咧其實係好普通咁樣裝上去嘅啫。嗱，你可以見到咧，我哋咁樣掹開咗外面嗰個黑色嘅膠殼啦。咁跟住咧就慢慢將個缸咧喺裡面咧褪出嚟。係啦，要比較慢身嘅，係啦，咁咧褪咗佢出嚟之後咧，其實咧你會見到咧，佢只係一個膠嘅黑色殼咧，去包住個缸，令到佢美觀少少嘅啫。咁實際上就一個保護嘅作用同埋美化嘅作用嚟嘅。咁之後咧就將個缸攞咗去廁所啦。咁咧就因為比較方便啲，你可以睇到咧，佢而家係上下分離咗嘅。其實佢咧就係一個氣泵連住個缸底啦，然之後咧下面咧就係一個過濾層嚟嘅，係啦。咁咧佢裡面有唔同嘅過濾層啦，包括咧唔同嘅海綿啦，咁咧就係攞嚟過濾咧唔同嘅一啲物質嘅。咁首先咧好簡單嘅，咁我哋就即係倒咗缸裡面嘅水啦，清洗佢啦，然之後咧就用清水啦去洗一洗嚿海綿啦。其實呢啲海綿咧，其實或者過濾體啦，其實1個月洗一次就得㗎啦。呢個缸咧最好嘅用途咧就係其實佢唔使日日換水嘅，你只要1個月咧拎佢出嚟咧係洗一洗啲過濾嘅海綿啦，咁基本上就可以㗎啦。佢就咁成個缸咧1個月咧就會保持清潔嘅。咁你洗完之後你見佢啦，就會係白咗好多啦，咁就唔會話有翻嗰啲魚渣或者係魚糧嘅污漬啊咁喺度啦。咁當你洗完之後咧，咁咧你就可以咧直接將嗰個海綿嗰個啲嘅過濾體咧擺翻落個缸度，係啦。咁當你清洗完海綿之後啦，咁我哋就會清洗缸裡面嘅一啲污糟啦。咁首先就揭開個蓋啦，咁你見到啦，裏面嘅一啲裝飾嗰啲潛水艇咧，都已經係生晒積好污糟啦。咁我哋咧就直接將佢攞出嚟嘅時候唔好整到啲魚仔就得㗎啦。咁攞出嚟之後咧，咁我哋咧就直接咧攞清水去洗就得㗎啦，千祈唔好加任何嘅化學物質，因為咧咁樣有機會會傷害啲魚嘅。我哋攞支牙刷，係啦，牙刷普通嘅牙刷啦，用過嘅唔用過嘅都得嘅，最緊要乾淨。咁跟住咧，我哋就開水，係啦，咁樣咧刷佢表面，咁刷完之後就沖水啦。嗱，咁呢個就係刷完嘅效果啦。你睇下白咗幾多，將所有嘅污漬咧都刷走晒啦，係咪？咁洗完嗰個潛水艇仔啦，咁我哋就將嗰個魚缸咧就擺翻上咧已經係清潔完成嘅嗰個濾水槽嗰個上面啦。OK，咁其實就咁擺上去嘅啫。嗱，你見到拎上拎落佢都唔漏水嘅。之後吸翻好個蓋啦，然之後咧我哋側邊咧就駁翻好條電線嘅。咁因為咧咁係嗰個電線咧係幫我哋去攞啲LED 燈嘅。咁你見到啦，嗱而家個缸裡面咧已經有擺咗唔同嘅魚咯。咁啱啱我哋已經將我哋新買嘅 Q 版錦鯉同埋一隻螺仔咧放咗落去啦。咁 Q 版錦鯉就比較怕醜啦，就匿埋咗喺個潛水艇裏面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裝翻咧之前嗰個黑色盒啦，防保護同埋去美觀嘅啫。咁你哋會喺右手邊嗰度睇到啦，其實佢係一個出水口嚟嘅。
咁而左手邊咧就會係一個入水口嚟嘅，水入咗去之後咧就會經過流落下面啦，經過下面嘅一啲過濾層啦，然後咧又泵水咧泵翻上嚟嗰個魚缸裡面嘅，咁就所以可以保持咧佢1個月咧個水質嘅乾淨嘅。咁咧以上就係我今日嘅分享啦，咁希望大家咧會鍾意呢一個魚缸咧，咁我哋下次見，拜拜。